你咁醒嘅，今次俾你揾到我喎。梗係啦，神探新仔嚟噶嘛。神探，求你俾次機會我啊！你拉咗我坐監，讓我見唔到我仔，我好慘噶。爹哋，我唔捨得拉你翻去坐監啊。咁就乖啦。啊！你咁易相信人，俾我捉翻你啦！爹哋，真係要踩我。爹哋去做嘢，你留喺度，唔好走開啊！Yes sir。田仔，做咩事啊？田仔，你醒下啦！你冇嚇爹哋。你哋聽住，我真係俾人殺死嘅，個兇手向住佢心口開槍，搞到同仔心臟血管爆裂而死嘅。阿頭，我知道一下子你死咗個仔接受唔到，但會唔會你諗多咗啊？我冇諗多咗㗎，係我親眼見到㗎。我停喺支玩具槍度，見到兇手向佢開槍個畫面。阿頭，不如要睇精神科醫生啦。新記，我唔係黐線㗎。應該點樣講你先至肯相信？新長，唔該你冷靜啲啦！我死咗個仔啊！而家點樣冷靜嚇？你要懟就懟我，你就當我係嗰個兇手。你係我阿頭，對我有提攜之恩，亦都係我出生入死嘅好兄弟。就算你講一句上刀山落油鑊，我都唔會托手踭。但係婷仔嘅死根本就冇證據，只係有兇手。法醫都鑑定咗，婷仔係死於自然嘅，冇得查㗎。就算幾難，點樣冇可能？我哋揾到兇手出嚟。哎呀！你射我唔到，射我唔死，放咗響邊啊！夠啦，新紀元，你係揾緊啲乜嘢啊？婷仔支玩具槍啊！你有事放咗響邊啫？唔好再同我講啲意識殺人好冇啊！你係我老婆嚟嘅，點解連你都唔相信我啊？仔死咗半年啦，你淨係攞住支玩具槍，你查到啲乜嘢啊？聽我講，去睇精神科醫生好冇？
你由我黐咗線啊！你咪好驚我啊！我係擔心你有事啊！仔出事之後，我希望我哋兩公婆一齊面對呢段傷痛。但係呢半年嚟，你淨係活喺你自己嘅世界裏面。你覺得我照顧唔到你係咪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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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咪啊？你唔好咁啦，我係驚你有事啊！你手痛唔痛啊？嚇？你手痛唔痛啊？我手點痛都唔及我心痛。不知我應該點樣做？放心啦，呢段時間我會睇住阿嫂噶啦。我留咗啲登記文件喺車度啊，我過去攞，你哋等我一陣啦。係咪覺得好奇怪？我會主動嚟睇精神科醫生。精神病院喎，捉都唔嚟啦，你都竟然自己話要嚟？如果我話我冇病，你信唔信？咁你嚟呢度做乜嘢先得㗎？就係為咗Maggie啊！婷仔嘅死，我真係好難去放得低。我知繼續咁落去，Maggie會好痛苦。所以我決定分手，等Maggie可以過新嘅生活。我入院之後，我會同佢離婚。作為你嘅主診醫生，我知道你當日係因為遇到重大嘅心理創傷而引發出雙重性格。我知道，一個係平日做事認真嚴謹嘅性格。另一個係調皮貪玩嘅性格。我發覺你係完全清楚自己做緊啲乜嘢，亦都控制到另一個性格幾時出現。所以嚴格嚟講，你唔算有精神病。呢度好奇怪，點解我明明可以走，但偏偏要選擇留低？其實我喺度學緊要讀人嘅內心世界。呢度嘅精神病人內心比平常人複雜好多。要了解人嘅意識世界，而佢哋就係最好嘅練習對象。阿仔啊，喂，唔好咁樣啊，仔！阿媽就嚟頂唔順啦！阿媽做乜嘢啦？我媽頂唔順啫，你翻返嚟入醫好個病先啦！好病啊！鬆開放我！我好冷靜啊而家。有冇啊？阿媽，你點解要報警？你點解要拉我阿媽嚇？走！講我媽！講我阿媽！講我阿媽！阿媽，做咩要拉我啊？係阿媽！你想證明自己冇病嘅，咁就好應該俾醫生幫你檢查下，喺度隨圈巴閉冇用嘅。我自己識下。